嬲啊！真係好好喎，真係好啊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。小賭怡情啊嘛，小賭夠怡情啊嘛。我真係買一兩毫。唔係我10蚊都會買㗎，玩諗住睇嘅話，我買一兩毫都可以輸到嬲啊！我都嗰陣時試過喺香港嗰陣 join 英國，唔知有個咩買5毫子我已經覺得好多喎。係啊，又係以毫子咁樣審落去咯，係啊。即係嗰啲網上咩6穿64，係啊，即係網上穿幾廿注啊咁樣。咁咪冇乜所謂咯，你輸極都係輸10蚊啫嘛。直情買到好似你去買老虎機。我都買好少嘅，就係輸啊！屌咁都輸到咁樣，唔買啊！唔係同埋要買啲賠率大。係啊，咁你咪先有感覺。因為如果你買，所以其實即係未識賭人哋賭啊，梗係以小博大，同埋咧，即係輸咗就算咯。同埋一定知你係長買要長買長做㗎。輸咗算啦，唔好追，同埋唔好長買，唔好買晒成呢啲只係買之前先有咁理性。係咯，你而家咁理性啊？唔係㗎，我有㗎，我左耳同我有講嘅，不過有意唔知點解撳咗掣。係啊，係啊，唔怕佢多一個，我下多好多個㗎。係啊，即係好翻嚟。未啊？有冇用啊？而家咪戴要咯，唔知下試下咯。嗰啲咯，有2條嘢啫係咪？係啊。鋼絲啊，鋼絲啊。係啊，普通嗰啲。你可以再買勁啲嘅鋼絲嗰啲。佢哋就叫我帶入去。但係呢個個膝頭位，你有冇帶錯啊？呢度咯。第一個有啊。有。我都係慢慢猜下波先啦，我唔猜過去。你哋應該得一個後備嘅啫。一個咯，一個黑一個白啊。唔係啊，你白㗎。係喎。你細聲啦，你只要再攞咧打咁。我以為自己黑色㗎。唔係，最白色㗎。唔係咁都要多個出嚟喎。黑色。你係黑色咩？我黑箱。哦，你唔睇？唔啊，我睇一陣先，係啊。我頭踢咗啦。喂，Jimmy 你冇嘢係嘛？好啊，其實都係。你仲踢到咁好嘢嘅？而家一整親，今次其實好輕微。好輕微啊！我買咗個，另外買咗個嗰啲即係呢個紙盒買個係啊，唔知有冇用我都唔識。但係你睇似乎唔係 support 得好嗰隻。係咯，鬆鬆地咁喎，嗰度好似。應該要 support 嘅。係啊。即係再緊啲啊要。我綁到實嘅。唔係綁啊，有啲係佢話咩鋼絲啊？橡筋，即係嗰種已經係好橡筋。我唔晒人啊！有啲緊嘅，其實佢喐嘅時候都有啲嘢喐，唔知你試下先。所以我就係問佢哋咧，問有冇邊個買？有冇邊個買 Jason 佢咪好專業㗎？問佢攞個 link，攞條 link 冇買，佢都要做。Jason 嗰啲應該好專業啦，係啦，少你嗰啲就。哎呀！咦係喎！呢啲紮住呢啲就都好嘅。係搞掂。喂，身在白衫，心在黑衫。哦，你咪同佢哋踢啊，禮拜六。係咯，咩？佢哋唔踢朝頭早咩？朝頭早。你去嗰度都近。呢個程度都差唔多啦。你哋喺度做？我揸去上次大約1個鐘。係啊，高少少咯，一個。你哋係比較遠咗，唔所謂啦。你哋去喐就可能。喐都要成個鐘。啊，係啊，好似係喐過嚟嘅。
因為咧佢原來 York 同呢度雖然距離好近，但係冇直線咁樣去嘅。即係你睇 Miles 可能係好遠，但係唔知。唔係啊，Miles 好遠啊，因為佢距離呢地圖距離好近嘅，但係佢要兜上去，兜完個山咁樣。我去 York 都係去飲茶嗰間美心嘅。哦。或者去嗰個咩 design outlet，因為呢度冇啊嘛，因為呢度冇飲茶。呢度 outlet 真係冇。係咯。有一間，但係嗰間係西，即係一定要落傑斯或者去 York 嗰邊。佢俾啲茶包都唔係保你嗰啲，好似有，都真係茶包嚟嘅。咁York 嗰邊，York 美心咯，美心要幾耐？9個字我都會嚟。去買唔多嘅，不過去完 York 冇地方去，因為冇中超啊嘛。係。所以啲人唔中意去 York 飲。不過我覺得 York 就夠飲。我自己覺得。哦，你住得好近啊，江師傅度。你講，我咩啊？哇，好波！你鋪頭？唔係鋪頭啊！喂，鋪頭仲近，鋪頭我行去5分鐘。你話你行去都得嘅？行去都得，係啊，都唔使5分鐘添喎。自己攞啲酒去飲。但我未行過，因為太哦。而家，但我揸車都係1-2分鐘到。咁真係得啦。變咗好多啊！好多啊！係啊，小仔一個同學，衰樣係卡路一個。可以。好耐冇踢波啊！啲反應遲㗎嘛，增重唔係，好似肥咗啲。兩樣都係，兩樣都係。卡路冇少運動啊！啊，各位。我有腳嘅好多人。不過我都踢呢啲長大嘅。係咩都練啊！我哋以前細個都係呢啲好大嘅啦。你去咗幫襯江師傅未？未啊，都係遠嘅。遠就唔遠喎。唔係喎，唔遠喎，即係同我嚟呢度一樣。我嚟呢度4個字啫嘛。唔得車又4個字應該唔得啊，我諗5個字到咯。我屋企嚟呢度4個字，嚟呢度。但係朝頭早啊嘛，朝頭早人代冇咁多車。佢有時無端端嚟影同綠燈咁好衰嘅，你知。呢度啲路係有時，跟住我嚟嘅時候4-5個字，跟住走嘅時候要9個字，有時。哇！好難睇啊，仆街嘢！
Hello，師哥。哦，今日到你啊？咩啊？今日到你啊？到邊度？到我哋個仔咯。個仔喺度睇。係咯，我哋唔得，我仲考件波衫。我記得你好似冇報名。警員冇報名。爹哋啊，俾人坐低睇書啊！咁咪入去咯。你有凳坐喎。我都有帶。我唔使驚，跟住一翻到去。踢波咩？本身佢要踢㗎，跟住 cancel 咗啊。所以就我本身要做跑腿嘅。但係喺邊度踢啊？喺聖希頓啊？唔係啊，本身好遠㗎佢。好搞笑喎！嚇？天都 cancel。唔係啊，佢個地下浸咗應該。哦，琴日落得太勁。呢個冇嘢啊，呢啲。哦，因為呢啲係講粗啊冇問題。跟住細佬繼續踢。突然間話個老師病咗，又話我嗰個帶大。都係見到你媽咪去咗個教會。係咪？我琴日冇去，上個禮拜六。我見到阿歡姨嘛，歡姨隔離有個婆婆，我問啊你住邊嘅？佢話我住街頭嘅。你附近咯。因為諗下街頭，我以為係最前嗰邊，因為諗下唔係喎，哦你係之神媽咪啊，你講嘅，真係好前。幾好啊，近頂咗行。我知唔知你有冇做啲強化肌肉嘅運動啊？你食下你要好懶嘅，做啲咩好啊？有啲咩做？阿嘉豪教我做深蹲啊！有用波散埋嚟單股。做深蹲咪就咁就係即係咁啊！但係你擺地啊！膝頭可以即係咁樣，即係唔可以前個，我唔可以全個，即係點定？你呢度要直啲啊，個直啲。係啊，所以得閒做下，我真係得閒踎下咯，因為踎落去就痛㗎嘛，膝頭哥一痛你就你今日可以唔使戴手套。Sorry 啊。唔使整污糟。好啦，你睇到咯，多謝睇下咯。開始咗啦，熱身緊啫好似。呢邊冇咩好睇過，隔嚟睇下係嘛？咩啊？呢邊冇咩好睇過，隔嚟睇下。唔係佢比賽咪過去睇咯，去開波。好加好睇啊！上場可以似翻啲樣啊嘛，炒人出嚟。係啊，我今日冇刀符啊！乜嘢啊？我覺得冇刀符啊，係啊，好慘啊，我覺得。都唔知揾邊個頂嘅啫。係冇刀符。狼王唔 OK 嘅，狼王協防未必咁勁嘅狼王。先我哋腳傷啊！乜嘢啊？腳傷啊！唔係啊，本身佢哋要比賽㗎，佢 cancel 咗啊。咁我費事咁遲先加入啦，因為都夠腳啦都。可以。
出 Sesco 啦，阿馬特同埋麥寶莫各打邊啦都係。狼王同萬字打後備啦，應該出萬字，仲有萬字，打後備咯。應該用亞馬特好啲嘅，即係將麥寶莫擺翻落去右邊正常。出㗎！轉嘢今日對邊隊啊？咁我對富咸，我對富國。富咸都難打。近8場5勝兩贏。邊個同哈利邊期好乸勁？喺8場裏邊5勝喎。同埋佢哋踢嗰啲走位好爽啊，好爽。我又唔係話好勁，不過就有啲功力。一隊咯，整體咯。冇話邊啲咩韋斯咸嗰啲咁打咯。冇咁，佢都第7位啊都。真係黑仔低能。我冇睇都唔知咩意思。唔係啊，古古尼亞真係好亞衰，最尾開拖嘛。係啊，整完。好乸衰嘅古古尼亞。幾次場好多時都係咁㗎啦。係啊，成日都係撩人哋㗎踢波。不過而家係咁嘅，冇辦法。唔係，但係冇人好似古古尼亞咁衰喎，真係極品嚟嘅喎。佢個樣又衰，唔係佢啲態度同啲行為衰。係啊，衰係啊，先黑人憎啊！衰格，好難啲嘢又中意特登撩你喎。係啊，喺你耳邊度講嘅，喺度話你阿媽嗰啲啊。但唔係應該要捉佢咩？如果可以收音收嘅。所以成日攞牌咯。佢成日攞牌，上次佢攞紅牌我真係好開心啊！佢成日睇佢攞紅牌啊！係啊，慢慢吞，揾人。因為我唔係咁中意車仔，所以如果佢帶一爬馬，我好似賣佢要賣俾萬萬唔要，貴啦，又貴又多傷，佢好傷啊！佢好似萬字咁啊！就嗰時唔好買啊，大佬唔好買第2件萬字翻嚟，你一件已經夠。我覺得係低。真係唔得啦，再買件萬字翻嚟。照啊！唔掂啊！喂，靚波，好嘢喎！太過衝撞啦，我覺得。係啊，太瘦啦，身形真係太瘦長，唔係好襟撞，打英超。有口開朗㗎，小學。哦，真係。小學咯。你都睇多啲啦你。我初中時候因為比較高少少，都係呢啲啦。校隊手落低啊，大嚿高大大隻，佢哋唔係打攞打後籠，跟住拱下一教表打前鋒，跟住拱下拱架就揼翻落嚟。係啊，我都係咁，大家都差唔多。我嗰隊你嗰個佢個仔喺度嘅咩？你要踢咩？真係佢係我細啲，有細佬喺度咩？我都唔知啊。佢個餐場好高啊佢，教練好靚㗎啦，交流手波。佢熱得多㗎。有。哇！邊速？靚波啲，兜腳幫你掟落嚟。尖蛇窩你喎，幾難定啊？幾靚，一落地就拉落去。落滿一單逼。好天啊今日，難得。
哋一段時間星期六就要翻工。啊係，好似好舊年啊。係差舊年有啲事。哎呀！咁勁啊！呢個讀書咁，你通常踢完波你就翻教嘅。今日啊，哦，都係 Harry 同我一齊。有幾個神救喎已經累積數據啊！今日就啦，可以拆緊嗰啲機，係咁射㗎啦，就朝早香。今日對住個佬係咁射我。幾度咯？幾都係香港。都係即係 Lift 同埋 Harry 同 Molly 啊，啊同 Molly。嚟個就 Molly 啊。仔啊！同埋仔。跟卡落之後跟你咁樣。你哋有冇翻開㗎？我冇。好嘅，好。啱啱尋晚嚟有個醫生嚟講，醫療係唔知啦。哦，醫療。禮拜六會嚟查。因為我都係咁認識咗多街坊。玩嘢啫嘛，玩嘢啊！挑釁你啊，仲射吧！可以嗰度同佢。死啦！我而家好驚呢。有張 band box 嗰啲即係大家一啲康樂打下 friend。但係喺機場邊度？冇俾佢哋射啊！叫做一個 Hilton 咧，咪有個好啡色都好大間嘅咩嘅喺個 National Food 嗰度對面咧，就喺嗰度就係佢對面前翻少少，即係對面前。我可以 send 個 post 俾你。好好。俾你睇下。走啊！走啊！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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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大哥，大哥。哇！嗰陣時三星頭係 Harry 生嘅。街內全街。邊個嚟㗎？企好啲位先，大家睇下左邊前後哇！乜嘢？智商揾到邊個？都有啊。係咯，等佢隊友。哦，哎呀！好勁喎你，神教係咁。佢哋係咁對住我嚟食嘅。係話你咁謙嘅。係啊，都同邊隻？我執翻個波先。兩邊都有降龍喎。各自一隻降龍喎。
嚟嘅，OK。點解又拉啫？拉嚟。頭先啊？打嗰陣。係咩？係應該呢個位要好嘅。哦，你會睇到佢嘅。睇嚟根本都係。我個天華都幾好。哇！自作業喎，大佬你頭，我收錢啊！走咗佢呢條友，走咗，對過你先。呢嚿大鑊啦佢，走啊！都冇分別㗎啦，不如俾佢入啦。Really good. You play a different pitch every time. 咁又殺，誒邊度出嚟？三個。I can't see the one anyway.